Hello，你哋好啦，咁今日咧就想做翻條 Squishy haul video 啦。咁其實有啲 Squishy 可能你之前喺我個 channel 都出現過噶啦，咁不過唔緊要啦，因為我都係想做翻個記錄咁樣嘅啫。首先咧就呢隻嘅 Tanky Cat 啦，咁我成日都覺得佢咧好突入咯，因為佢全部都係車跟無啦啦多咗隻貓咁樣啦，同埋佢個樣咧好搞笑咯，係一隻冇鼻嘅貓啦，但係我好中意佢，因為真係好得意。然之後就呢一隻 Album Peach 啦，咁亦都係我第一隻嚟嘅，咁我唔識分佢啲咩新版舊版，佢真係出得太多嘢咯，我覺得。咁佢個質地咧係都幾有驚喜嘅，因為我開頭以為佢好似空氣咁樣啦，但係佢都原來係真係有餡喺入邊嘅喎，有餡好似有啲奇怪形容得，係啦，但係佢嗰個土味真係好香啦。之後咧就呢隻嘅 Mochi 燒啦，咁我覺得買呢一個嘅 Squishy 咧真係可以測試你有冇選擇困難症咯，或者你可能好苦惱咁買晒成 set 咯，唔知，因為有好多味實太多味，同埋每一隻都好靚咯。咁呢一隻咧就係土味啦，咁佢就係粉紅色，咁佢呢度有兩點係眉毛嚟嘅，跟住就係粉紅色嘅 pat pat 啦，唔係呢個深深嘅 pat pat 度，其實我想講，不過都係粉紅色嘅 pat pat 嚟嘅，係啦，咁佢好 Squishy 啦，同埋呢陣土味咧同啱啱嗰個係唔同嘅咯，呢個係感覺似土嗰啲咯，係一啲新鮮嘅土，啱嗰個就係糖咯。跟住就呢一條嘅 King Banana 啦，我終於將佢塞翻落個 tag 度啦，係啦，咁 show 翻個 tag，其實佢個樣真係好樣衰咯，但係佢呢個牌呢個樣咧又好得意喎，係咯，仲有個防塵塞，我想問邊個會將呢條嘢插落去個電話度？可以講有啲猥瑣，邊個會將咁大條蕉插落個電話度啊？其實好搞笑，我覺得咁樣帶出街應該會俾人歧視咯，我覺得。跟住呢個係粉紅色啦，咁有啲閃粉喺上面嘅，咁佢雖然係幾靚咯，但係如果你練得多，可能你隻手都有啲閃粉咯，所以我就將佢擺翻入去個袋度啦。咁佢睇下佢真係好 Squishy 啦。但係咧佢就冇乜香蕉嗰陣味嘅，咁更加多係啲唔知都係香嘅，但唔知點樣形容佢陣味咯。不過就冇乜膠味啦，都幾好嘅呢個，係同埋質地都好好嘅呢個。跟住我就買咗呢三隻嘅 Baby Ants，哇！真係見到都流晒口水咯，想講係影相，我覺得係一流咯，好似嗰啲貴婦 high tea 嗰啲甜品咁樣，真係勁靚。首先就 Cream Puff 啦，咁呢個我係近排先發現到佢哋咁靚咯，因為我見到人哋影相整得勁靚啦。咁首先咧就呢一隻士多啤梨味啦，咁又仲未蚊個價錢，咁係65蚊買塊，我知係買貴咗嘅。同埋咧，我真係嗰間鋪頭嗰個 seller， 我真係個服務態度，我真係不業知係咪形容，我真係唔多講啦。總之就有啲後悔啦，買貴咗咁多，仲要。咁呢個就係士多啤梨味啦，不過好彩呢隻款都比較少見，因為其他鋪頭都賣晒啦，好似真係好 Squishy。係咯，然之後就呢隻係原味啦，咁佢個 cream 係黃色嘅，其實都唔知係咪原味，我唔知同白色有咩分別其實。真係好 Squishy，應該係啲蛋黃醬嗰啲啩，總之兩隻都好靚咯。咁邊隻 Squishy 啲咧？算啦，係唔敢啦。如果唔係條片會好長。跟住咧就呢一隻嘅 shortcake 啦，咁呢就係最 original 嗰隻款嚟嘅，咁亦都係我覺得最靚嗰隻款啦。咁想買好耐啦，但係推到今日先嚟買，都係超 Squishy，係咯，就咁樣啦。然之後咧就收到咗一份嘅日本嘅手信啦。咁其實我開頭因為佢係封住咗，用個蝴蝶結咧包到好靚啦。咁我開頭咁樣捏嘅時候，硬啲又腍腍呢啲，我以為係可能啲嘢食啊咁樣啦。跟住點知一拆開咧，跟住真係有啲驚訝咯，因為即係我冇諗過有人會送 Squishy 俾我做手信。咁首先咧就有呢兩隻啦，調轉咗添，咦我好似調轉咗嚟擺。係啦，咁首先就呢兩隻嘅 Moni Moni 啦，咁應該佢係同鬆弛熊 crossover 咗嘅 Moni Moni，應該都係正版嘅，佢真係好得意呢兩隻。咁首先呢一隻咧就係鬆弛熊版啦，佢真係我應該唔會拆出嚟，因為我驚佢咧有塵。咁佢真係好得意咯，個質感咧係真係好似麻薯，跟住佢重點係佢條拉鏈咧係都會有埋喺度咯。哇，真係好得意啊！可以擠爆佢個頭。跟住就呢一隻係牛奶熊啦，呢個更加似嗰啲麻薯咯，或者軟糖嗰啲，真係好想食咗佢咯。如果佢有埋香味，我應該會食咗佢。係啊，跟住就咧我好奇怪佢點解冇出雞仔嗰隻款，可能雞仔太短啦個身，所以整唔到趴喺度嘅動作。不過如果有埋雞仔嘅話，應該都會好得意啦。然之後咧係仲有嘅，咁就係呢隻。真係嚇親我咯，因為呢隻我原本都想買，同呢隻款都係我最中意嗰隻款咯。係啦，咁佢 tag 就咁樣。係咯，係 Cinnamoroll 最新嘅嗰個系列嘅 Squishy 啦。咁我覺得佢呢一隻款係入邊最靚，因為我中意 puff 咯。係啊，同埋都幾 Squishy 喎原來，因為我真係冇練過佢咯之前。係咯，同埋佢都好精緻啦，有啲糖霜喺面咁樣，可能睇唔到啦。係啦，咁呢條片咧就係我嘅 Squishy haul 啦，咁希望你中意啦，拜拜。咁最後咧，就想同你哋介紹一下咧，我今日買嘅呢一張 slime 啦。咁我啱啱玩完真係勁好玩咯。咁佢原本就好靚嘅，仲有條繩咁綁住啦。但係因為我唔識拆啦，所以就直接剪爛咗啦。咁就不過佢其實16蚊咁大啱，跟住我覺得呢啲包裝費都已經抵晒咯。係啦，咁就呢度有個 IG 名啦。咁今日就拆出嚟俾大家睇下啦。咁佢咧係好香，都唔係話好大陣味，但係佢都有陣好淡嘅士多啤梨味咯，但係都好香。咁大家望唔望到啊？係咧，真係好彈手咯。咁可能要整出嚟俾大家睇先見到，戳都係一個技巧嚟，我覺得。係啦，咁就倒晒出嚟。咁佢隻色都好靚咯，好似啫喱咁嘅顏色啦，我覺得。同埋佢都好好拉啊，重點係真係好彈咯，好似我之前咪話好想要啲彈下嘅slime 嘅，我終於揾到嘅就係呢嚿。